好犀利喎！兩位姐姐，你哋好啊！我睇你哋唔似學校的學生，係嚟聖象參觀㗎。你哋好啊！我哋係聖象嘅畢業生，而家喺理工大學讀書。我叫蔡柏芝，佢係葉嘉瑤。你哋好啊！哇！理工大學好犀利啊！咁你哋今日係特登翻嚟母校睇下？係啊，一方面係掛住個母校啦，更加重要嘅係要翻嚟揾王 Sir 求救嘅。我哋嘅大學小組 project 一啲思路都冇，我個腦好似塞咗棉花咁樣，所以我就要翻嚟揾王 Sir 求救啦。一唔係我就要交白卷啦。你唔知啊，佢以前係教我物理嘅，佢個思路啊仲清晰過 GPX。我王 Sir 幫我輔導咗幾次啦，我個期末考試居然攞咗 A grade 喎。無論我哋畢咗業幾耐，只要我哋一遇到難題，就即刻嗱嗱聲翻嚟聖象揾老師。一翻到聖象就好似翻到咗溫暖嘅港灣，咩問題都唔驚啊！哇！畢咗業仲可以翻嚟揾老師幫手，我哋學校的售後服務咁好啊！梗係啦，呢個就係聖象最令人估唔到嘅地方啦。佢唔單止可以教你課本上嘅知識啦，仲可以偷偷地咁樣幫你加班課。咁樣聽下我哋以前嗰啲菜鳥變大神嘅古仔呢？好啊，好啊。我啱啱嚟香港嘅時候，廣東話同埋英文都好差，上堂就好似聽天書咁，老師講乜嘢我都係靠估㗎。當時我都懷疑我自己係嚟自另一個星球，唉，差啲要打退堂鼓啦。係學校嘅英文保底計劃同埋粵語工作坊，仲有老師好細心咁幫咗我，慢慢將我由言語小白變成咗可以充滿自信，用廣東話同人溝通，用英文做專題彙報嘅小能手。記得我當初啱啱嚟香港嘅時候，好驚自己講廣東話同英文，結果老師日日拉住我加操，同學都好盡力咁用廣東話同我溝通。老師亦都為咗令我可以勇敢咁講廣東話，仲鼓勵我參加朗誦比賽，結果仲獲得咗第2名。我有呢啲嘅成長都離唔開老師同同學嘅一路以嚟嘅鼓勵同支持。我都想講下我啱啱嚟香港嗰陣時，學習英文嘅問題。咁講到英文嘅學習啦，我一定要讚下學校當年幫我哋買嘅一啲英文嘅學習 Apps 啦。咁我當時成日背單詞都背唔到啦，所以我要靠佢幫我安排複習啊，簡直係我嘅救星啊！同埋我1分錢都唔使使喎，所以呢個係超級好用嘅。而且都因為呢個軟件啦，咁我喺大學嗰陣時面對一啲專用嘅詞彙，我都唔使擔心喎。估唔到學校都可以引用呢啲學習軟件啦，都可以令我專心咁樣學習英文啦，簡直就係性價比之王。哇！師姐你講嘅呢個 Apps 我哋都一路喺度用緊喎。上課遇到唔識嘅英文生字呢，我哋就即刻輸入入去。Apps 呢就似一個追住你背書嘅小老師一樣，接住嚟幾日呢就一直提醒我哋温書。之前一直記唔住嘅生字呢，依家想唔記得都難啊！而且學校仲話呢，好嘅學習工具就要俾我哋毫無負擔咁使用先得啊！簡直就係超級大福利啊！就係咁啦，明唔明啊？明。係咧，你哋功課忙唔忙啊？有冇時間翻嚟幫下啲師弟師妹做下放學後嘅功課輔導啊？梗係願意啦！呢個咪就係薪火相傳咯。咁就好啦，咁我就幫你哋講俾校長聽噶咯噃。好。呢度唔單止係我哋學習嘅起點，仲係我哋永遠嘅後盾。無論你從邊度嚟，無論你遇到咩困難，喺聖象總會有人見到你嘅需要，陪你打好個基礎，發現你嘅閃光點。呢個就係我哋引以為榮嘅聖象畢業生。聖象嘅師弟師妹們，我哋喺理工大學等你。